帶大家嚟一間我由細食到大嘅半島餐廳，唔係半島酒店啊！入到嚟超多人，不過都唔使等位。某個 YouTuber 介紹食歡樂二人餐，所以我都想嚟試一試。今日個湯係紅蘿蔔同霸王花，味道一般般啦。雪糕涼粉冰有驚喜，個奶夠多，雖然係甜咗啲，涼粉都 OK 㗎。豬手湯河個豬手就淡咗啲，河粉好滑，個湯底都有味嘅，一啲都唔孤寒，有好多隻豬手。佢個河粉質地好好，夠滑，同埋係一條條，唔係碎切切。香茅豬扒飯都好大碟，有2大塊豬扒，肉身都唔錯，不過可以重啲香茅味。好彩佢有個酸酸甜甜嘅汁配返佢，佢個酸蘿蔔都好好味。黑椒乾炒雞絲意粉，我本人就麻麻地黑椒，不過佢真係好重黑椒味。個雞好滑，意粉雖然係油咗啲，但係好香口，一啲都唔腍。至於個奶茶就普通啦，我嫌佢茶底唔夠濃，同埋稀咗啲。總括嚟講，呢個餐好抵食，大家快啲嚟試下啦！希望大家鍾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。